問題啦。係啊係啊係啊，最新嘅報告都話咧，英國整體個租金咧係繼續上升嘅。咁頭先你有提到啦，我哋合資買咗一間萬城嘅物業管理公司，生意都好咗好多啦。咁原來咧，萬城個租金係全國升得最勁嘅喎。啊，嗯，成年咧平均升咗成35%，哇！好過炒股票喎。都唔係嘅。咁講真，咁啊我兩樣都有做啦。股票咧個流動性係大啲，OK，即係係個流動性同埋嗰個 liquidity 啊，即係你要即係買賣。不過咧問題係咁啊，有啲人咧就因為美股而家興旺啊嘛，仲喺度係飆緊啊嘛。咁你啊買股票，不過咧你又要知道啲股票一跌起上嚟咧，可以跌98%嘅。係冇咁如果錯，你即係買股票咧，你真係要好識。但係買樓咧，個好處咧就對啲上年紀嘅人嚟講咧，佢係即係穩定咯。係話相對穩定啲。咁而穩定裏邊咧，英國咧就梗係曼城係相對最穩定啦。因為倫敦嘅樓都跌緊㗎，倫敦嘅樓都跌咗，老實㗎。嗯，咁啊係曼城嘅樓咧就個租金升嗰個買賣咧就冇以前咧香港人湧去嗰陣時咁似，但係個租金升就都幾明顯嘅。係啊，我哋都有時啲 agent，我哋自己，譬如而家我哋俾翻自己 agent 做啦。佢話加租好唔好啊？我話好。佢話好啊，咁咪同你加啦咁，好似好簡單咁喎。佢唔會話喂嗰個人話唔同意喎咁，佢一加你又加，佢就好似你唔加佢就第二個嚟租咯咁啊，就相對順單咗啦。即係你一家都好快去到嘅啲單位。係啊，都即係其實我冇話，我鬼知咩？有時我都冇理。咁嗰啲 agent 話，即係話咁同佢加啲啦，好唔好啊？加幾個 percent 我好啊咁。因為香港咧，因為我哋自己而家咧租樓住啊，或者以前最租個樓住咧都好慘啊。有好多人做生意啊，啲業主都好抵死。我唔係即係唔係話特別太好啦，但係我唔會話，如果你話唔好加啊得唔得？我都 OK 嘅，即係交租交得好嘅咁。就唔需要話下下都要點到佢最盡啊咁，自己都係即係窮苦出身啊嘛，係唔嘛？係同埋租客好咧，寧願唔加你幾個 percent 係啊，冇乜所謂係啊，啦不過我哋討論翻嗰個租金嘅趨勢啦。咁睇咁嗯，嘅勢都係繼續升嘅。其實香港都係咁樣嘅，就係個買賣就唔活躍啦，香港肯定啦，甚至跌價添啦。但係租金咧都係升到嘭嘭聲嘅。咁係啊，對於英國嚟講，特別係曼城啦，佢嘅因素喺邊度咧？又因為而家係好多英國人咧都 move 咗去曼城，嗯即係好多周邊嘅人啊，即係誒點講啊？咁你大佬仍然都係啦，佢嘅樓價平均尺價咧係大佬係平咗一半有多嘅。嗯嗱，我當你貴啲啦，平均尺價2800港紙啊，嗯。倫敦係一萬同2800嘅樓價，即係等於深圳同埋香港咁啦，仲可能仲勁。咁你係咪會有啲人都會搬咗去深圳啦？嗯，